其實咧我係好中意見工嘅人嚟嘅，好中意見係啦。咁工。點解我好中意見工？因為其實係啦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我覺得其實每一個人其實你有個 value 噶嘛，但係你係唔會知道自己個 value 喺邊度。咁但係你見工嘅時候咧，咁即係代表有人揾你，係啦，你個你就想 value 就要越高。係啦，你亦都想知道咁究竟我個 value 有幾高咧？哦，咁同埋你見工其實某程度上你都係 sell 緊自己噶嘛。咁我係幾死啦！呢樣嘢我好少見工添。係我好中意，我唔係好中，我唔中意自己敲門見工。OK。但我就係嗰陣時就真係好慶幸，就成日都跳槽嘅，就真係無啦啦有個人打電話嚟，喂你。係你無啦啦打電話俾我又話你又轉咗工，明明寫碟評嘅喎，咁你又轉工咁樣。係啊，咁就入咗新城做咗個節目嘅 producer 啦。完全撇開娛樂，直情係一啲好專業嘅。係啦。咁入咗去啦，開始做籌備啦，不斷約唔同嘅我哋叫可能大 master。死咯！嗰啲 CEO 講嘅可能有時有啲人清晒嘅，每次上嚟嘅咧有班人跟住佢哋㗎啦。所以佢都 train 咗。係啦，其實我哋通常都一定要係 set 晒一啲最 basic 嘅問題，咁俾佢哋過個目。咁但係多啲通常個訪問都唔係好用。有冇啲 artist 嚟做訪問而令到你有啲難堪嘢啊，或者係一啲其實我又唔點名啦，咁就我哋都唔會點名。係啦，因為嗰陣時咧就我哋個節目真係要晚晚都有嘉賓上嚟。咁話說有一位喺娛樂圈界咧都出名嘅一個人，但係佢就轉咗型去做咗某間 IT 公司嘅。即係嗰個人係娛樂圈嘅人，但係佢轉咗。都係娛樂圈嘅人嚟嘅，係啦，當年係嘅。咁就咁我哋約訪問啦。咁通常如果一個節目做 live 嘅訪問，我哋係約10點半做訪問咧。咁但係我個節目10點鐘開始嘅咯。咁我冇可能我做緊節目嘅時候同你 briefing 㗎嘛。咁所以可能我9點或者9點半就要嚟同你。你就要嚟。before 你開 show 之前，我哋同佢 briefing。咁我哋嗰日咧就開始 call 啦。但我哋有直接有呢個嘉賓嘅電話嘅，亦都係佢個 PR 嘅 contact。9點，約咗9點半冇出現，9點9冇出現。咁你咪好驚咯？係啦，好驚嘅，其實真係好驚嘅。好驚咯！咁到10點鐘冇出現啦，咁我哋都冇辦法再打電話㗎啦。我哋唯有因為你已經我哋要做 live 㗎啦。咁我雖然我唔需要開咪嘅啫，但我要企喺個 panel 㗎嘛。咁我冇辦法啦，咁就入咗去啦。咁唯有同埋嗰陣時夜晚10點冇 reception 㗎啦。咁你要揾人出去開門，你都要。所以佢唯有撳鐘咧，希望坐喺裏邊嘅同事就開門。但係夜晚10點鐘有啲咩同事翻咗工咧？係嘅，係有嘅，係阿 Anna 應該翻咗嚟㗎啦。Anna 邱海文係邱海文翻咗嚟。顏聯武都喺度嘅，因為顏聯武係做深宵節目嘅。咁另外仲有1-2個 assistant 嘅同事啦，都會喺度嘅。咁即係希望係佢見到而開到門。係好緊張，因為佢唔出現咧，嗰半個鐘頭唔知傾乜嘢㗎啦。係咯。咁最後咧，佢係真係10點半先出現啦。10點半。係啦，咁嗰陣時啱啱嗰陣時係每半個鐘頭有新聞嘅。係。咁唯有用嗰5分鐘咧，就俾個 briefing。唔使 briefing 㗎啦。咁佢知道。咁我哋介紹啲主持俾佢都要知道嗰個主持叫咩？係啦，介紹咗啦。咁你好啊，A 小姐，B 小姐咁樣啦。咁介紹完之後啦，咁就入 panel 啦。咁成個過程咧，首先遲到啦，冇俾 briefing 啦。咁完全冇交流咯。冇交流㗎，佢啲餡咧係答唔到一啲我哋想要嘅嘢，因為我哋唔係講gossip嘢啊嘛。我哋係講緊一啲好實在嘅嘢，好 concrete 嘅嘢。我哋係真係會同你講，你個 business model 係點樣揾到錢，點樣幫個公司揾錢。喺呢個行業裏邊，你可以點樣突圍而出？好多呢啲嘅問題係答唔到嘅。咁其實好唔好聽嘅。咁同埋係成個過程都好冇禮貌嘅，即係冇禮貌。係因為從來都唔會稱，即係嚟做咗啊，都冇嘅。成個過程呢位主持啊，你呢個問題咧就嘟咁樣嘅。咁但係主持咁嗰個主持咪當然我哋啲主持好 professional 㗎嘛，好客氣㗎嘛，咁亦都會去識得兜或者去引導佢去答某啲答案嘅。但係呢個引唔到啦，引極都引唔到。因為佢都冇料。係啦，佢真係冇料。就喺度扮緊個代表嚟接受。係啦，但係就吹水嘅，真係。咁
係成件事係大家都好唔開心嘅。哦，咁佢可能個嘉賓亦都覺得佢好覺得我哋好 challenge 啲問題。但係其實我哋所有個問題，基本嘅問題係佢已經知道㗎啦。因為訪問親呢一啲人咧，呢啲嘉賓咧，就我哋一定要係俾晒一啲基本嘅問題佢。咁其實你應該係要做足功夫。其實都係啊，真係呢啲一定係有問題。係因為你係代表緊公司講緊公司嘅業務啊嘛。咁但係佢係你好明顯係知道係冇準備。咁到完咗個節目咧，走啦，拜拜，就完全冇再講冇啊。冇好客氣啊！唔該晒啦，冇啊，係完咗到11點鐘好啦，咁我哋而家時間到啦，到新聞報導之後咧，我哋有另一 part 嘅環節啦，咁就完，然之後啦，咁我走啦，拜拜，就咁走咗㗎啦。我諗可能佢曾經係娛樂圈嘅人啦，可能都係一個態度咯。呢一個我都唔知佢嘅。但係如果我咁樣聽你講完之後，其實真係好唔開心咯，成單嘢。係啊。你到而家幾廿年都記得喎。因為真係好，我係真係未試過做一個節目，或者以前做 media 做訪問，係真係冇遇過一個咁嘅遲到啦，唔聽 brief，唔 take briefing，或者冇做任何準備。佢我諗佢真係對自己太有信心。係啩，係咯，佢覺得好自己好勁咯。係咯，就係咁樣啦。OK， 咁你跟住你做 production 之後我就有做 art direction 嘅嘢嘅。嗰陣時 music station 其實啱啱你入咗冇幾耐啦，咁你簽咗 Dear Jane 嘅。好 OK， 係咪你做過 Dear Jane？冇出道啊！隻碟點解啊？覺得點解啊？點解？其實好慘啊！嗰一刻，即係我都戥 Dear Jane 慘㗎嗰陣時。係咩？起晒 art direction，開晒。因為嗰陣時呢單嘢咧唔係我跟嘅，所以我唔知。我好似介紹咗你哋，我哋有另外一個同事。你有份跟㗎？我有份跟嘅咩？你有跟住之後點解冇咗？我真係唔知喎。因為你我做細。因為咧當時咧就 present 晒好多嘢都 OK 晒，我哋仲要起緊圖㗎啦。咁跟住咧，咁突然之間貴公司嘅高層就話要揾第二間啊。我知嗱，呢啲純粹唔關事，因為係啲咁你就開始你話咁我唔好跟啦，你又唔知點同我交代㗎嘛。係啊。哎呀，有啲咁嘅事咩？但嗰陣我淨同你出埋去幫啲追揾衫啊。好似係你講話我有啲印象。好唔開心，但係又我哋係一個先都冇收過㗎。係啊，純粹呢個真係義氣仔女。OK 啦，其實。咁但係之後咧，咁點解敲極門都唔會揾？即係我都冇辦法入到呢 part 嘅，做唔到唱片 cover 嘅。因為其實唱片公司做唱片製作或者諗唱片 cover design 嘅時候咧，嚟嚟去去都係嗰幾間做嘅啫。你冇做過任何呢啲嘢咧，佢都唔俾你。我知啊，因為有 reference 嘛。你做過一次之後咧，即係好似等於你開咗個 account 之後咧，你就得啦，揾 Andrew 啦，唔好煩。係，但係點解我又之後做到咧？其實係好多謝一個高層嘅，就係 Leon 黎明嘅。黎生嘅嗰陣時，佢有好多 artist 噶嘛，有衛蘭啦，有衛詩啦，佢自己啦。咁另外嗰陣時，阿杜汶澤都係佢旗下嘅。係咪即係百事活？係啊，百事活係。百事活係黎生㗎嘛？係啦。哇，其實成件事咧好匪夷所思嘅，因為我諗冇一間唱片公司咁夠膽做一樣，就係佢同一時間要同一日出呢4個人嘅唱片。咁唔緊要㗎，咁你咪揾自己或者揾4間公司，佢唔得。嗰一次佢一定要揾一間公司係可以做晒4個，然之後要同一時間 process，同一時間做，冇得話我做完之後等1個月出街。我第一次聽嘅喎，未試過咁嘅喎。根本其實喺做唱片 cover 嗰啲咧，嗰啲公司唔會有咁多人嘅樣。係啊，因為其實係冇錢嘅唱片公司，我知真係好平嘅啫。咁佢就咁打鑼咁揾啦。咁另一間公司嘅 post production 咧，點嗰個咧，其實佢以前咧係做 international 嘅 PR 嘅。咁佢就諗起，喂，我個 friend 啦，佢哋有足夠 designer，佢做好多 corporate 客嘅，你肯唔肯見？咁佢話好啊。咁就見。咁你就見黎生？係啦，開會。即係去佢公司啊？係。咁有啲咩人坐喺度？除咗黎生，公司啲同事。全公司人。全公司坐晒喺度。坐晒喺度啊！咁我就去 present 啦。哇！開會。咪好緊張咯。
佢開會嘅時候係點樣㗎？其實佢其實你喺幕前見到佢咧，其實佢幕後都係咁㗎。哦，即係佢唔假嘅。我 be honest，我覺得佢好 nice 嘅。有好多嘢都冇必要嘅，而佢會去做咯。例如你唔需要開完會送我出大廈嘅 lift 幫我，佢會做呢樣。即係其實喺我嘅角度咧，覺得哇，你唔需要係啦，你呢個位係唔需要，但係佢好客氣，成件事好舒服嘅。哦，呢個人如果做幕後都不得了，佢好多 idea。佢好多嘅，其實佢已經諗晒嘢㗎，喺晒腦裏邊嘅。但係究竟佢 present 或者表達出嚟，你 get 唔 get 到？好彩你 get 到啫。其實唔係㗎。我舉一個例子啊，其實好有趣嘅。嗰陣時咧，我記得咧，佢喺九展開一個演唱會，佢自己啦，加 Janice，再加如果我冇記錯，我希望冇記錯係乾糧。乾糧品顧咪有個叫乾糧嘅，乾糧係啦。嗰個就3個開一個 show 演唱會喺九展。係啦，咁我哋即係其實佢已經有晒 promotion 相啊，好多嘢俾我去砌個 poster 出嚟嘅。我好記得嗰日咧，禮拜五改係爭一樣嘢，就係都係最難係 OK 嘅，就係個 typeface 演唱會個名啦，個 design 啦，一路都話唔 OK。即係個演唱會個名係個 design 個名都有埋，有個名，而家係個 design。係啦，可能嗰個傾情演唱會，我哋個傾情演唱會點砌嘅佢都唔點樣砌嗰個 layout 或者個字體啊嗰啲嘢。之後我哋都已經去到一個位就咁，即係點改啊？係啊。咁然之後個同事都話：其實我都唔佢講嘅嘢我都講晒俾你聽㗎啦，但係佢都係唔中意嘅咁樣咯。你點都改啲嘢，咁你唔知點嘅喎？你佢同事就話佢都唔知點改，咁阿 designer 又點改咧？咁我話你喐下啦咁樣咯。咁到最後咧，突然間我電話響啦，我台頭電話響。黎生打俾你。係啦，黎先生打俾我啦。哇！呢個係最好，因為咧，其實人隔人講嘅嘢咧，一定係有咩？佢直接打俾你講俾你聽係最好。係。跟住佢點啊？我都以為係最好㗎。咁點啊？最後佢打嚟 Andrew 啊。係咁啦，放工啦，唔好改啦。佢叫你放工啊？係啊，佢話你叫同事休息啦，唔好改，因為你再改你都改唔到我想要嘅嘢嘅。咁點啊？你咧放工休息，等個同事嘅腦休息一下。我相信你星期一第一個改俾我嘅 design 咧，就係我想要嘅嘢啦。哇！咁就收咗線啦！哇！神講嘅嘢簡直係咁就收咗線啦。咁你哋點咧？你係咪真係學佢？我咪第一時間就即刻打俾佢。收工，唔係打俾佢個 post 冇得信。喂，你老細而家叫我收工，係咪真係叫我點咧？係啦。究竟我係咪講反話？但係我要禮拜一交個 layout 嘛？個 layout 嘅喎，咁點咧？嘅咯喎，咁我應該點改？我話你有冇？你知唔知道啊？佢話我真係唔知。佢親自問咗你攞你個電話之後，佢就講咗呢堆嘢啊。我話係啊。我話死啦！禮拜一改啲咩俾佢咧？咁然之後我就同我阿大 Vita 講啦，然之後大家喺度研究啦，開住我 layout 睇啦。咁即係點改啊？咁你都知真係唔知點改㗎。咁但係咧，咁冇辦法啦。我話你諗下啦，我都幫唔到你，因為我唔係我做㗎嘛，我係對客㗎嘛。咁到禮拜一朝頭早，我同事咧就真係一早就執咗最後一彎出嚟嘅。咁其實我睇落去。喂，同之前差唔多。係啦，同之前差唔多。但係之後咧 send 完之後咧，隔咗5分鐘 approve 咗啦。係啊。哇！佢好得意喎，呢個老細，我真係第一次聽啲咁嘅經歷喎。同埋同佢開會係都有趣嘅。佢好睇出人，即係佢會知道，大家再喺度諗，再喺度周旋咧冇意思。不如大家去 relax 翻嚟，可能佢自己都經過嗰2日自己。完咗之後咧，大家都要沉澱一下。係啦，沉澱完之後，大家都會覺得再睇清楚，就係咁啦。